天氣咁凍，即刻去打個邊爐先。大家樂嘅一人火鍋究竟有冇伏？即刻話你知。Banana domo chico chico, big falls, kata verlo vigo vigo, nundo, bitumavana triple triple, kono, lungos e mi fiat, kalata verlo piag. Hello YouTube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pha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去呢個大家樂呢度試食一下佢呢度一人火鍋，睇下服唔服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度有花膠椰子雞湯啦，同埋和風有兩種嘅番茄湯同埋日式壽喜燒。咁我太太咧就係嗌咗呢一個花膠椰子雞，我咧就係嗌咗呢個日式壽喜燒鍋嘅。咁其實咧所有嘢咧都差唔多噶啦，只不過係個湯底唔同嘅啫，佢嘅料咧都係差唔多嘅。咁啊一份呢一個餐咧大概咧就80蚊左右啦。咁我咧額外再加多咗個烏冬，所以呢總價咧就係217蚊嘅，人均咧大概100幾蚊咁樣啦。咁啊每人百零蚊去打個邊爐，睇下服唔服啦。事不宜遲，即刻試食 ，Let's go！咁呢度呢就有啲自助豉油啦，同埋火鍋湯嘅。咁你啲湯唔夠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出嚟呢度呢拎翻壺湯入去加啦。但係呢，溫馨提示啊，盡快食，因為呢啲湯呢，佢係冇分咩湯底嘅，純粹係火鍋湯。你撈落去嘅時候呢，有機會令到你本身嗰個湯呢係會淡咗嘅。咁啊，眼見呢度呢就係成個餐嚟㗎啦。咁啊，兩批牛肉啦，同埋本身係得一個烏冬嘅啫。我話再加多一個嘅壽喜燒湯底呢，你見到一嚟到呢，佢嗰啲菜呢全部已經喺個煲裏邊㗎啦。呢個呢就係花膠椰子雞啦，裏邊呢就係有雞同埋有少量嘅花膠嘅。咁佢兜菜呢就喺出邊要自己放落去嘅。咁啊，同壽喜燒唯一嘅分別就係咁樣啦。咁佢呢度嘅烏冬呢，就係採用呢個日清食品嘅讚岐嘅，大家呢喺超市都可以能夠買到嘅。呢兩批呢，就係大家樂嘅美國谷至牛肉啦，咁啊完全未解凍嘅，仲係成嚿冰咁樣嘅，冇可能逐塊夾出嚟噶啦，因為佢黐到實一實嘅。以佢而家咁凍咁硬呢，我諗呢煲到嗰個火鍋呢冇晒湯呢，佢都仲未解到凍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太太嗰個花膠椰子雞湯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啲花膠呢，就喺度啦。咁啊，唔知係咪真花膠啦？因為我就好少見嗰啲花膠好似咁細粒咁嘅。咁基本上呢，就冇任何調味料嘅。咁啊，出邊淨係得火鍋豉油嘅啫。係我太太呢一個餐呢，佢先至有葱同埋辣椒俾佢加嘅。咁我呢，就淨係得豉油嘅。咁佢呢度就冇其他調味料噶啦。咁我對於呢樣嘢呢，就有啲失望嘅。同埋啊，佢呢個咁嘅爐呢，係冇得較大細火嘅，所以呢，好容易呢就會滾瀉。所以呢，一滾你要即刻抌啲嘢落去。花膠椰子雞湯呢，咁你就見到啦，有一嚿雞啦，同埋有少少嗰啲懷疑係椰子肉咁樣樣，有啲紅蘿蔔嘅。咁老實咁講嘅，一打開個蓋呢，聞到呢一個湯呢，的而且確真係幾香嘅，好有嗰種好似大陸食椰子雞嗰個湯嘅味道咁咯。咁都幾足料嘅，大家見到啦，呢兜菜呢都幾大兜嘅。咁如果你一嚿水嚟講呢，佢係足料嘅。而我呢個壽喜燒湯底呢，就唔知點解呢，佢拎出嚟嘅時候呢，硬係要將啲菜放晒落去。佢可能呢，就係想啲菜呢吸收多啲壽喜燒個湯嗰個味道。但係問題嚟啦，我呢個呢，起碼等咗15分鐘都仲未滾。如果呢個片呢，大家樂佢哋睇到嘅話呢，我希望你哋壽喜燒湯底嘅菜呢，唔好一夜就放落去先咯。我想食牛肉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， 終於滾啦，而家開俾大家睇，跟住即刻放啲牛肉落去啦。牛肉因為未解凍黐埋一嚿，所以只能夠成餅車落去。啱啱嗰個係 fail 嘅開箱，而家重新開一次俾大家睇。呢個係有牛肉版嘅壽喜燒火鍋開箱耶！咁啊，即刻試食下呢一個肥油啦。咁啊，即刻夾起身，見到呢，佢嘅肥膏又唔算好多嘅，又唔會俾得太肥嘅。你點一點豉油，即刻放落口嗰個時候呢，感覺上呢係好似一個即係比較平價少少嘅肥油咁咯，又唔係話特別好食，又嗰牛味又唔係話特別濃咁樣咯。即係總言之，我覺得就對得起個價錢咯。即係如果你對於你食靚牛肉呢，呢一個大家樂一人火鍋絕對唔會係你嘅選擇。如果你係純粹係即係想食下一人火鍋，又唔係話太追求質素、追求個價錢性價比嘅話呢，呢一個呢我就推薦嘅。咁今條影片呢，全部都係自費嘅，咁就冇任何廣告嘅。咁我覺得呢10分滿分嚟講呢，呢個自助打邊爐嘅分數呢，我就係俾6分左右啦。咁啊唔係唔好食嘅，好食嘅。不過如果你係追求質素，講多次啊，追求質素嘅話呢，就去另一間；追求價錢性價比呢，呢一間。
大家樂一人火鍋係唔錯嘅選擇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睇我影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，拜拜。